好，咁咧就做一樣咧，之前講咗好耐，但係都未做嘅，就係自己幫自己打義人啦。咁啊，而家係朝頭早嘅凌晨5點鐘啦，咁啊起身突發奇想啊，想打啦咁樣。咁啊，其實我就問過一啲即係資深人士，即係譬如啊小許咁樣啦，佢就自己幫自己打義人係冇可能嘅。咁但係咧就即係因為嗰個身體結構問題，不過咧就唔緊要啊，反正材料都買咗翻嚟，咁咪試下玩啦。咁啊，我都有定期清潔嘅，咁但係其實咧我啲都幾乾我耳仔，你睇下都，我唔知會唔會因為呢啲咧會影響打耳人。清潔多次先再俾大家睇定係，但係你睇呢啲咧好多都係我平時好中意撩耳仔啊，好多呢啲係唔係油脂嚟㗎，係我平時撩一堆死皮，變咗嗰啲撩耳仔嗰啲 ASMR 嗰啲咁嘅片，都唔係嘅呢啲。OK，戴手套。咁我冇專業嗰啲咁嘅即係搓嘅板啊，咁我就嘗試都係戴咗呢啲無粉手套咧就去搓，因為理論上咧呢啲 AB 膠咧就唔係咁難去 handle 嘅啫。127，咁我大概攞7 gram 咯。係咪熱得滯已經出晒油咧？仲猜唔猜到？定係要係咁油先至可以即係滑到佢個耳仔裏面咧？但係點解話就話1:1，但係我稱完重量同埋實際上嗰個，我諗用重量去定嗰個 size 啊。我好疏乎而家呢個係，即係我都知佢係 AB 膠塑鋼土嘅原理嘅，咁但係咧佢 soft 嘅程度，當然係要咁 soft，如果唔係理論上應該係擠唔到佢個耳仔嘅。可能6 gram 係兩隻耳仔嘅份量，唔通會唔會係太多6 gram？嗱，理論上咧，我頭先多出嚟嘅膠咧已經硬咗啦。頭先多出嚟嘅膠已經硬咗啦。咁咧，如果完整咧，應該係可以脱到冇出嚟嘅。我估計應該係差唔多。
好似都打得幾成功喎，因為都真係打到幾入。我知道我自己左耳係比較棘啲嘅，因為我而家隻左耳就係唔舒服，應該夠深啦啩。往往成支懟入去之餘，仲可以再深啲。而家深度咧就去到咁多，咁應該都夠啦。咁我哋就又再試下啦。咁我哋就用6g 一樣，可能可以用5g喎，係咪？冇得用翻6g啦，一樣啦。其實好香㗎呢隻嘢。咁啊，一路咁樣揉合。咁我本身都一個嗰個催化劑係帶好強烈嘅油性。應該 OK 嘅，因為咧，另外攞佢擠出嚟嘅料咧已經硬咗啦。我覺得係 OK 啊，唔知，我覺得 so far so good 嘅，因為都幾反映到我耳仔個形狀嘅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係啦，咁我唔知實際上喺做耳機方面應該係點樣去 handle 啦，因為我諗都有一個足夠嘅空間去索帽啊，係咪啊？應該掃帽啊，因為我呢個就係成品啦。咁我之後呢，如果真係攞咗佢嚟做對新嘅 CM 呢，咁我就同大家分享。好，今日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